又到4點半返學唔使悶，放學。我家帶你去唱 K 啊！突然幸福，個電梯檔失路，我仲未落到嚟啊！快啲啦，遲到幾分鐘啦！因為間 K 房你未到，佢都照計時嘅，所以佢而家好心急啊！ 1蚊都冇蝕俾佢啊！鐵公雞，慳得啦，慳得啦！頭頭是道，呢個 party 冇雨啊，家輝得我哋3條女，佢家冇網管啊，砌恨你啊！我家飛喺度單係自由嘅，媽，你而家咩感覺啊？豬肉嘅味道，豬肉味道，一邊雞翼髀，一邊雪糕，你未啊？快樂的肥妹，嗱姐獻歌一首，個個都想食，完全呆住，你點解嚟咗？百思不得其解。媽咪，嗰個批人係冇家輝嘅咩？乜寫字來？點算好？姨姨今日係算有限嘅，你走先啦。即刻射波俾姨姨啊！仲死，好咯噃，又食橙又飲可樂又食薯片，你睇下咁多啲嘢，搞錯，有死食啊！嚇死你啊真係！整陣首歌俾你聽啊！喂，好啊嚟啦，咁大隻蛤乸，夢基友，新基友。唱出心聲。在最壞時候必須